家我哋見到呢個戴白色帽呢個人咧，就叫做大伯，佢個姓咧就叫做尉遲，尉遲恭嗰個尉遲。佢係我嘅 friend 啊。聽到啦。仲有呢位張生，又係我嘅 friend。而家我哋一齊嚟到伊朗嘅阿茲德。唔該，我哋說兩句話。大家好，哎，我是北方人，好，祝福你们好的，发大财。好，你家人吗？什么？说，你好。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祝賀各位身體健康啊！好，大家咁話，大家咁話，好。你話4天唔使講啊！旅途愉快，我哋。